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64篇10節，義人必因耶和華歡喜，並要投靠他。凡心裏正直的人都要誇口。義人必因耶和華歡喜，並要投靠他。凡心裏正直的人都要誇口。神啊，當我哋被別人嘅言語傷害，好像被利箭射中一樣，內心感到驚恐同埋受傷，求你嚟保護我哋，成為我哋可以隱藏嘅避難所，藉着聖靈嘅安慰同埋幫助，相信神係公義嘅審判者，將一切交託俾你，又求你保守我哋心裏正直，不謀惡事，不出惡言，專心投靠你嘅大能同埋大愛，因你嘅信實而歡喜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禱告，阿們。